喂，同大家讲下咧，70年代，即系1970年嗰个时代啊。由70年讲到啊，都系70年代，70年代头咧，至到70年代尾啊，讲下饮嘢喎。咁以前咧，读小学嘅时候咧，就成日饮豆浆啊。咁啲先生咧，即系我系小学又叫先生啦，有啲又叫老师啦，我系中意叫先生嘅。啲先生叫，喂，唔好去嗰啲士多饮豆浆啊，好邋遢嘅咁样。咁我唔知啊，咁后来知啊，因为见佢嗰个阿婶咧，咁啊。啲同學上完小學堂嗰個運動堂咧，好多時啊，走去啲士多咧，原本就即刻要上完，跟住即刻要上班房喎。讀高班少少咧，就識得開小差啊，走一走去士多，咯咯咯，飲支豆漿先，咁然後先再翻課室嘅。俾到阿 Sir 捉到啊，當然就要罰企啦，係咪？咁嗰啲豆漿係咩一回事咧？其實係啲非常之稀嘅糖水嚟嘅，望落咧白白地色，甜甜地，夠凍啦。總之佢個凍櫃凍住佢啊嘛。咁啊，維他奶好似唔知一兩毫子一支嘅，咁啊啊唔係維他奶好似兩三毫子一支。豆漿咧就最抵嘅，因為一毫子。點解一毫子呢？因為呢個豆漿咧唔係維他奶公司咧，即係個叫羅咩啊，姓羅嗰陣發明啊嘛，即係唔係羅長國定咩？即係唔係維他奶公司做噶嘛，係士多。